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平台啦，因為我知道據聞 Patreon 都係好似跟政府咁樣，就話嗰個人係被通緝嘅，就唔俾開 Patreon 啊嘛，咁所以其實都鼓勵大家就係用其他唔同平台去做一啲收費嘅一啲即係專業服務啊、報導啊，即係喂每個報導都係有價值㗎，咁所以你要因為好簡單啫嘛嗱，譬如話呢一段時間其實報料又好，我試過都話人數起身嘅話咧，我係即係嗰度成10幾個 message，咁我要去處理，咁啲人全日就俾晒佢啦已經。我呢段時間基本上我係full time 做緊成波呢一單，係啦，即係我係做勁多啊，我係做勁多家教會主席啊，冇壓力。咁所以我覺得我你啲咩嚟㗎？係啊，咁但係問題，如果你真係要玩收費，啲人覺得咦要俾錢啊，我唔報咯，係你可以整俾人打上即係打下係抗議咯，我整咗啦，幫我整咗係啦，中信同真都有自己前頭㗎。係啊，我見到呢個 post，佢係開咗個咩㗎？開咗個 channel，我唔知係人就係我唔知咩事。咁啊，但係咧就唔通邊個先啊？黃律師話齋，即係由於政治嘅應該明顯係你嘅 search，喂，大佬咩乜都有啦。Super Sugar Crush.